大家好。今日嘅日子咧就係2009年9月7號。咁今日咧想同大家分享咧，呢一個就係屬於 VB.NET Window Form 係同 Access Database File 嘅 connection。OK。咁喺呢度咧，首先咧我哋就係要 generate 一個 database file。咁 before 我哋係可以 start 嗰個 VB.NET 咧，首先我哋咧就係 generate 一個database file 先。咁我哋而家假設係我哋冇啦呢個 file 咧，咁我哋可以咧就係喺呢度咧 generate 一個 new file。new file 咁就咁new file 咧就可以由呢度 external data 裏邊嘅 Excel 嗰度 generate 出嚟。咁我哋都準備咗一個 Excel file 咧，就喺我哋嗰個桌面嗰度啦。咁呢個咧就叫做係 customer 嘅咁開咗之後咧，咁咧就準備咧將佢轉成一個 access 嘅 data file。咁喺呢個過程裏邊咧，我想大家留意咧，就因為當中如果我 select 錯咗咧，就會影響到嗰個 data file 嗰個質素嘅。咁喺呢度嚟講咧，我哋要 take 呢個 first row， 就將每一個即係 column 嘅名咧係獨立咗佢。咁跟住 next 啦，咁跟住呢度有 customer ID OK 冇問題㗎。咁你再撳啦。咁咧就呢度嚟講，大家要清楚啦，就一定唔可以揀係由 let access add 個 primary key， 反而咧我哋由我哋自己本身去決定。我哋就揀 customer ID 咧做 access primary key， 因為如果你由 access 去揀個 primary key 咧，就會影響晒我哋所有嘅 database 嗰個頭嘅一個 file 㗎。咁喺呢個方面大家要留意。咁呢度咧大致上完成咗啦。咁而家咧我哋就係有一個 database 嘅 file 喺度啦，就叫做customer 嘅。跟住嚟講咧，我哋就開始咧係入去嗰個VB.NET 啦。咁首先開咗呢個啦。咁我哋因為我哋要 generate window form， 所以咧我哋做一個 new project。new project 裏邊咧我哋揀一個 window form， 跟住撳 OK。咁呢度咧就出咗呢一個 form 出嚟嘅。咁我哋點樣可以將 connect to access data 咧？就喺呢個撳 data 裏邊揀一個叫 add new data source， 撳落去。咁喺呢度3個 icon 裏邊咧，我哋係用 database 呢一個。OK。咁喺呢度撳咧 new connection， 因為我哋要同另外一個 access database file connect 㗎。咁喺呢度 browse， 咁我哋係 prepare 咗桌面嗰度咧，已經有一個係 database 嘅 file available， 咁開咗佢，咁跟住我哋撳 OK 㗎。咁呢度咧好快咧就做咗一個 database file 嘅 link。咁呢度問咧要唔要 copy 落去我個 directory， 我要㗎。咁好快咧就出咗一個叫 database file connection string， 咁跟住我哋 next。咁呢度咧就已經係出咗一個本身一個 customer 呢個 table。咁喺呢度咧，我哋咧就係 select 晒呢個所有嘅。咁跟住咧佢撳 finish。喂，咁呢個大致上咧就完成咗一大橛。咁而家咧就我哋仲要咧將佢拎落去個 form 嗰度。咁呢度點做咧？就我哋要咧係撳落去個 data 呢度。撳落 data 咧，最主要想揾翻個 data source。呢個 data source 大家睇到咧，就已經喺呢個customer 呢度出現咗啦。咁我哋 click 去睇下咧，咁都有除晒所有嘅我哋需要嘅嘢。咁喺呢度咧，我哋再喺呢度咧係有兩個選擇，一個咧就 data grid view 或者 detail。咁喺呢度咧我哋揀 detail。咁跟住講得好簡單咧，就喺呢度 click 入去咧，就將呢個扯落去我哋個 form 嗰度。咁大家俾啲耐性等一等咧。發覺呢度就出晒所有啲 data set 啦，adapter。咁呢度咧已經係出現咗我哋所要 connect 嘅 custom file 喺呢度。咁你發覺咧所有都齊晒噶啦。咁而家我哋唯一就去 prove 下睇下究竟係 work 唔 work。咁呢度咧我哋可以試一試撳落去呢個 test running 呢度。咁好快咧，大家睇到咧就出咗一個 form。呢個 form 裏邊咧就準備有91個 record。咁你發覺咧所有咧都係根據嗰個
頭先嗰個 access file 咧係 link appear 喺呢個 window form 嗰度。咁而呢個過程咧大致上咧係完成咗嘅。咁好快咧，我哋就可以係一個好完整嘅一個咁嘅 window form 咧，係 access 到一個 database file。多謝大家咧係嚟參觀呢一個咁嘅即係run up 嘅。Thank you，拜拜。